大家寫英文嘅時候，千祈唔好亂用呢一啲嘅標點符號。OK，I'm just going to tell you this real quick。好多年前，我個朋友喺英國讀大學嘅時候咧，佢就曾經有 send 過一啲 email 去個行政部嗰度攞一啲嘅文件啦。咁結果 send 咗幾次咧，好似對方都俾唔到一啲佢需要嘅嘢。咁跟住最尾佢就 send 咗封 email，佢就將嗰個文件嘅名係用大楷寫同埋 bold 咗佢啦。咁跟住最尾就加咗一啲問號感嘆號嘅嘢咁樣啦，就問下佢即係應該好簡單嘅啫，應該好容易。其實佢心諗咧係諗住係同佢 clarify 下一啲嘢嘅啫。咁但係咧對方咧就 send 咗一篇勁長嘅 email 翻嚟騙我個朋友。首先佢就話俾佢聽咧，佢逐樣嘢拆。佢話你用呢啲咁嘅 shouty capitals 嚟同我講嘢咧，係好唔 respectful 啦。跟住你仲要將呢個咩問號感嘆號咁樣咧，係喺度即係 raising your voice 啊，咁樣你係 shouting at me 啦，咁嗰啲，咁我係覺得係成件事係好 insulting 咁樣。咁basically 佢係講咗好多嘢啦，喺度慘爆我個朋友。咁但係其實咧當下咧我哋冇意識到原來件事係咁嚴重嘅。咁但係我哋都即係有去問下其他人啊，虛心學習一下。咁其實都發現喺英文嘅世界咧，佢哋都幾着重我哋係如何點樣去呈現嗰個文字。因為大家都知道文字雖然係好冷冰冰啦，咁但係你點樣去用呢一個大楷啦，你幾時用 bold 啦，幾時用 underline 啦，跟住再加埋嗰啲問號感嘆號啊等等呢一啲咧，其實係會令到對方係有不同嘅解讀嘅。咁因為我都慢慢我個生活圈子有好多係即係真係英文世界嘅人啊，咁我都慣咗即係要好慎用呢一堆嘢。咁所以有陣時咧，久唔久係尤其呢幾年我去做呢個 coaching 嘅時候咧，咁收到一啲查詢，咁見到有啲人佢哋都會即係用英文同我溝通咧，佢哋好小事就已經係會用啲 shouty capitals 嚟同我講嘢啦，又或者係問號感嘆號啦咁樣。咁其實我係下意識啦，我就會喺度諗，你使唔使咁猛啊？使唔使咁 out 燥底啊？即係我係 literally 我係真係喺度諗，即係喂大佬，我都係幫緊你咧啫，即係你有個問題我咪答你咯，係咪先？咁樣 why if necessary 係啦，即係我當下個諗法就係咁樣。咁但係 anyway 啦，即係我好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要慎用呢一啲嘅標點符號。